為咗認真對待今次嘅週會，我哋採訪咗好多個人，就睇下佢哋答咗啲乜嘢。我喺 CSU 最深刻嘅回憶咧，就係莫過於我喺程序部侍奉嘅日子。每個禮拜咧都要去思考週一週會嘅內容，除咗有自己嘅信仰反省，亦都要去思考我哋嘅信仰對我哋嘅自身、對我哋學校同社會嘅關係。我覺得咧喺 CSU 最深刻嘅回憶咧，就係大家一齊喺大家食完飯圍埋一齊互相祈禱嘅時間，大家都可以傾到一啲好 deep 嘅話題。並且咧，我哋可以互相為對方去祈禱。最深刻咧，就應該係每一個星期一咧團契之後咧，大家一齊食飯啦，跟住即係一齊做啲反思，然之後就再分享大家嘅近況啦，一齊代禱咯。即係有時咧會傾到餐廳都閂咗門之後，再去麥當勞傾到2、3點咯。即係大家嗰個好深入、好緊密嘅交流同埋守望。咁啊，有一年 Term Camp 咧。我哋喺個 camp 入邊呢啲 official 活動完咗，夜晚咪冇嘢做嘅。嗰晚咧，竟然係一個自發嘅查經，有啲團友突然間有啲信仰疑難拎出嚟傾，跟住大家傾下就不如拎本聖經出嚟研究下啦。咁於是咧，我記得嗰晚係有10幾個人咧一齊圍住本聖經一齊去好額外咁樣去做呢一個信仰嘅活動。咁我覺得係好厲害嘅呢件事咁樣。2年前搞一個 TBC 嘅時候。當時即係隻身體有啲唔舒服啊，有啲痛啊咁樣。咁但係我冇去特別講嘅時候，但係大家都知道我咩事。真係成長以嚟係一次特別咁俾人關心啦，俾人記掛嘅一個感覺。所以係到而家我都記得，即係用呢一份嘅關心咧，去繼續去報答咯，去回應其他人啦咁樣。我覺得最大嘅改變係我開放咗自己好多。我會覺得如果係 CSU 以外嘅地方或者群體，我未必會有咁多空間，又或者咁多嘅機會去同咁多同我唔同嘅人去溝通咯。跟住都慢慢咁樣可以俾我多啲去同其他人去分享多啲我自己嘅嘢，同時都係去反思緊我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喺信仰上面咧，我覺得因為 CSU 咧有唔同教會嘅弟兄姊妹咧都係聚集喺一齊啦，咁所以咧我哋喺信仰上面嘅視覺咧都會喺同一個地方嗰度有多啲嘅分享，咁對我嚟講係擴闊咗好多嘅視野同眼界咁樣嘅。咁喺個人層面啦，咁因為 CSU 俾咗我好多實踐啦，同埋去 polish 我啲恩賜嘅一啲機會，咁所以咧，例如可能好多機會可以做司琴啊，咁喺音樂上面可以去再進深咁樣去學習啦，跟住可能喺大週會又或者係其他組織員嘅時候咧，都可以喺呢啲能力上面有提升咁。我形容 CSU 咧係一個療傷嘅地方啦。咁可能我參加 CSU 之前，我一直都唔知點解有一個刻板印象，會覺得我只可以開心，我只可以令到大家都開心。但係咧之後咧，同一時間咧，我都會好自然咁樣咧，去將我所有嘅唔開心嘅負能量咧，去撳到最低。咁但係真係臨翻 CSU 之前咧，咁我就經歷咗至親嘅離世啦，咁樣。咁所有嘅唔好嘅能量、唔好嘅 energy 咧，就全部湧晒出嚟。即係有大家嘅陪伴同埋鼓勵底下，我先至明白原來人即係一啲負能量或者唔好嘅情緒都係人嘅一部分。咁呢個就要講翻咧，我覺得係中學階段同大學階段嘅我咯，因為中學階段嘅我咧就比較都唔知自己做咩啊，問我話浮浮沉沉啊，好似好兩面人啊嗰啲咁樣啦。咁但係去到大學咧，我諗係個關鍵都係翻咗 CSU 之後咧，我覺得我信仰咧就好似我用 enlighten 去形容啦，即係好似一個新嘅領域咁樣嘅。因為咧我覺得咧去到大學咧，我覺得開始咧好多嘢都係我揀嘅。咁我就覺得其實我選擇咗 CSU 呢個係我一個好人生好重要嘅決定啊，同埋咧喺過程當中喺裏邊去服侍啦，喺裏邊去成長啦，我覺得我要學習咗對於我自己嘅選擇咧去負責任，我就要知道咧我嘅所揀嘅，我要點樣去忠於我所揀嘅選擇，亦都建立咗我同 CSU 嘅一份嘅情誼，可以咁講。我覺得我個人開始即係喺待人接物上邊咧係成熟咗啲嘅，跟住同埋同人相處咧嗰個稜角可能比較和平咗啲。即係即使遇到一啲唔係自己預想中嘅事啊，或者 out of 自己 expectation 嘅人嘅時候咧，都會未必係第一時間就自己諗辦法去處理咗呢樣嘢啦。可能多啲同側邊嘅人去商量啊，或者諗下
有冇其他除咗自己諗辦法之外，有冇其他方法可以去處理到件事啦？亦都學識咗少咗去依靠自己，即係都依靠身邊有啲咩嘅人啦，或者都依靠神啦。究竟點樣帶領我行過嗰個 moment 係艱難嘅，但係我知道佢會帶住我去行咯。俗語有云：兄弟如手足，妻子如衣服，團友咧就比較熟。咁你又有冇諗過，如果冇咗 CSU 嘅話，你會變咗點呢？我覺得就應該好冇意義或者係好冇方向，因為咧，即係我 Year One 嘅時候咧就乜都冇參加，同埋覺得咧上堂咧其實識嘅人咧都唔可以去深交，即係都係好淺層，即係落堂就走啊。喂，如果你得係份功課幾時交啊？唔識做，可唔可以借俾我睇咁？喺 CSU 咧就係一啲比較有層次啲嘅交流，即係可以分享好多內心嘅嘢，然之後喺生命去一齊同行，同埋咧就係比較揾到呢個意義咯。即係大學淨唔係淨係讀書，而係可以有一班人，我哋一齊去學習，即係喺信仰入面繼續去扎根，繼續去前行，然之後係喺侍奉上面有好多學習咁樣。即係呢啲都未必係教會有機會去學到，但係呢個跨宗派嘅地方可以俾到有呢個體驗。如果冇咗 CSU 嘅話咧，我諗我嘅大學生活啦會比較沉悶啊。咁我可能咧會係沉醉喺做功課啦，或者係只係一個人咧就去 canteen 咁樣食飯咁樣。但係有 CSU 咧，CSU 俾到我一個家嘅感覺啦，令到我嘅大學生活咧係溫暖啦，同埋咧係精彩嘅。好多時候啦，當我返到 CSU 嘅時候，都有一班人咧陪住我啦，我哋一齊去分享信仰啊。亦係即使我喺學業上面有一啲咩困難都好啦，我去同 CSU 嘅人去分享啦，我哋都可以咧彼此去祝福啊，同埋咧彼此咧係去勸勉對方嘅。哇！如果回望係咁，就應該都幾孤單，同埋信仰都會可能有啲危機，更加係我諗我就唔會入嚟做童工啦。咁我嘅人生都改寫咗，所以多謝 CSU， 多謝上。我覺得如果冇咗 CSU， 我會係一個首先係一個冇乜感受嘅人啦，即係唔會去識得去反思好多嘢。或者對好多嘢都冇乜特別嘅感覺，而去平凡咁過咗我嗰4年咯，即係唔識得去享受裡面嘅嘢，只會係好苦悶地去過我每一日可能不斷咁重複嘅一個生活。呢個問題其實我都會到而家都會諗嘅，係啊，我都即係應該咁講，我喺讀書嗰時都會諗，喺而家都會諗。我覺得如果我冇去 CSU 咧，我可能會裝其他學系，但係就住我裝 CSU 本身原因就係因為我想喺啲大學嗰度認識信仰啦。所以如果我冇返 CSU， 可能我會覺得喺大學入邊就住信仰呢個範疇或者我嘅尋索可能會迷茫咯。我覺得係啦，亦都可能我識嘅人或者我識嘅圈子入邊嘅人可能會冇咁多咯。但係就因為 CSU 令到我喺呢個方面我能夠去好多機會啦，去認識唔同嘅人。如果冇咗 CSU， 我都唔知我嘅大學生活會點㗎。喂啊，後生女，唔好行咁快。做咩啊？我想問你有冇見過個寶物啊？寶物？講咩寶物啊？寶物就係同你講得嘥氣啊！我帶你去。呢度係邊度嚟㗎？CC Chapel 個阿伯咧去咗邊啊？唔好意思啊，我想問今年係咩年份啊？1956年？1956年？呢度點解唔同咗樣嘅？唔得，我要上去睇下。你又覺得以前嘅 CSU 會係咩樣嘅呢？
我記得有一次 CSU 嘅週會係關70週年，即係話 CSU 70週年啦。咁當中就我又見到 CSU 當中有唔同嘅發展。咁嗰陣時我就見到有好多嘅黑白相，所以我就會突然有一個 idea 就係話，以前 CSU 嘅團友會唔會頭髮全部都係黑色或者白色嘅咧？咁樣係啦。咁因為喺我見到依家嘅 CSU 當中，我可以見到團友有好多唔同嘅風格咁樣，亦都喺髮型上面都有唔同嘅顏色咁有紅色啦、橙色啦、黃色。咁所以我覺得以前嘅 CSU 團友相對上會唔會係比較保守啲嘅咧？會唔會佢哋嘅髮型或者髮色一般嚟講得黑色、白色可能都有啲超前啊咁樣，係啦。可能冇我哋而家咁先進嘅科技，即係可能你哋會有 PowerPoint 或者會唔會有係咯可能大家要攞住張紙一齊唱咁樣，但係我諗即係團歌團訓啊、散會師，大家都應該一齊會係差唔多嘅。哇！以前 CSU 啊，我個年代都幾特別㗎，入到嚟呢啲人會睇鐵證代判嘅，所以嚟到我信仰咧就好闊啦，跟住又會研討啲好深嘅嘢啦，係我教會都好少接觸嘅。仲有咧，我哋嗰陣時冇專職同工㗎，所以咧我哋啲職員咧好多都係自己搞掂啦，自己發揮啦，自己試啦，咁都會去照去 planning camp 都好開心嘅。然後我哋會完咗就出去食飯咯，我哋會去樂富大排檔就一齊食嘢，都幾興奮開心嘅。同埋咧，我哋成班人咧，除咗團契咧，都有成80幾100人啦。我記得其實 cell group 啊，當時爆咗 cell 咧都有60幾人㗎，所以係啲 cell 都好蓬勃，大家對信仰都幾熱切，幾唔同㗎。當年嘅 CSU 係點樣嘅？我哋嗰陣時候嘅人就唔算太多嘅，應該可能開社嗰時候40-50人，跟住差唔多完社得返20人咁樣狀態啦。咁咧比起而家咧，我知道你哋而家會成日食飯嘅，但係我哋以前咧就冇呢啲咁樣約埋一齊每次食飯嘅活動嘅。咁同埋嗰陣時咧，泮溪仲未拆嘅，我哋會去泮溪食嘢嘅。係而家變咗，而家大家唔知咩嚟嘅應該。比較少去樂富嘅，但係間唔中去1-2次咁咯。所以我諗食飯嗰個文化就同而家可能有啲唔同。其實架構咧同今時今日差唔多，因為大家都係跟住份團章去做人嘅。咁不過我讀書嘅年代咧，好坦白咧就冇 O Camp 嘅。我好記得咧，我哋都係有啲叫做 O Gathering 啦，或者叫 O Day 嘅嘢嘅。咁團契咧就唔似而家咧星期一嘅週會有咁多人嘅。嗰年代嘅團契咧係着重啲 cell group 嘅。咁所以咧其實 cell group 個強或者個重點喺 cell group 度啦，好強嘅。咁喺唔同嘅學系裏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小組啊嗰啲咁嘅咯，咁而變咗就唔會好似而家咁咧，好集中喺星期一嘅一個週會度啦。咁當然啦，我哋都繼續有嘅，都係有咁多個部啊，有齊晒傳道部啊，即係程序部啊，各方面嘅部嘅。咁所以我哋都會有營會嘅。咁不過咧嗰時候都係好似係叫做冬令會啊嗰啲咁樣嘅，就唔係而家叫 TBC 啊嗰啲咁樣。聽完佢哋咁講，我好似揾到答案啦！寶物喺呢度。阿爸，我揾到啦！我揾到答案啦！後生女，原來你喺呢度啊！哇，係啊！喂，你寶物喺呢度啊！你樹啊，你好樹定我好樹啊？我樹。